咦，小朋友牙蕉啊？有人牙蕉腌得好好味喎！你識唔識講嘢㗎？鬼食啦，搞到一啲胃口都冇。哇，有牙屎喎！你唔出聲，冇人話你啞嘅。呢啲叫洗啊！屎洗！屎！你有嘢就講，冇嘢就同我冷。我搶你牙契啦！我搶你牙契啦！攞返去煮啦！喂，小朋友，去邊啊？去拜太公咯。乜得你一個人去噶？唉，冇計啦，老豆年紀大咯，唔使佢去咯。咁你兩個大佬咧？佢哋話生意忙，行唔開，翻唔到嚟。我打份工好行噶，我去得啦。大佬有錢嘅唔翻嚟拜，有你冇錢嘅去拜，咁樣你都制過？制，好快到我發噶啦。我太公啊，生前教落噶，只要落力撐，好快做老闆。啊，你睇個呃你嘅懵仔，咩意思啊？你太公聽下你嘅啫。如果你都犯埋，邊個拜啊？你太公死都冇得食咯。哎呦我的媽！太公啊太公，今日燒豬燒酒嚟敬你，保佑我聽日就彈起，今年就撈到風生水起，銀紙日日堆埋嚟，人哋買樓我買地，10個樓盤平地起，人哋買車我就買飛機，得鳩行就四圍飛，出入保鏢跟住尾，猛猛有女返屋企，撐撐山珍海味，日日馬爹利，搞到隔離鄰舍都羨慕死。太公你就90幾，保佑個個都身體健康，長命過你。太公啊，呢運就靠晒你，如果唔係就太公都冇面俾。你冇理，總之太公就好犀利。嚟啦，炮仗燒起，即刻彈起，燒酒落地就風生水起，順利順利。喂，係咪人工服務台啊？係啊，有咩幫到你啊？唔該，你幫我查下太陽公公嘅電話係幾多？太陽公公？係啊，我想打電話咧，叫佢將啲溫度調高啲啊！唉，凍到抽筋，工都唔想開。唔好意思，冇呢個電話噃。冇啊？咁你幫我查下風婆婆嘅電話係幾多？風婆婆？係啊。北風呼呼，冬天都開冷氣，佢係咪傻噶咯？唉，佢肯定係發老姣，去咗溝仔，忘記咗關冷氣。唔好意思啊，都冇呢個電話。咁點算啊？我幫你打個電話俾玉皇弟弟啦，呢兩個部門係缺管噶。好，唔該晒吓。係咁。毫無準備，廣東嘅氣溫7度幾。喂，小朋友，年都過咗啦，仲未去打工噶？唔去先咯，過2日有300婦女節咯，又要翻嚟同老母過，費事走嚟走去。過咗300先去？都唔去咯，過咗300又到清明節咯，過咗清明節咧又勞動節、母親節、兒童節、端午節、父親節、7夕情人節、7月14、中秋節、國慶節、元旦節。仲有咁多節日要翻嚟過，走嚟走去麻鬼煩，關鍵仲係打工嘅錢咧都唔夠路費喎。唉，過咗呢啲節日先去咯。過咗元旦又有過年咯喎。係喎，咁仲去打咩工啊？眨眨眼又過年咯。唉，我唔同你講先啦，我去買啲對聯先啦。我都去買啲年貨先。哎呦我的媽！老闆娘，俾小車車匙我啊。你去邊啊？台車好邋遢啊，我去前邊嗰度洗車鋪洗洗佢。去前邊洗車鋪先係200米，咁多開車去？
我去洗車喎。我知啊，前面200米點個彎就到啦，你唔使行落去嘅咩？咁近嘅開車去，唔使油啊，身為司機都唔慳嘅。咁好啦。不過台車冇乜油啊，咁你俾車匙我去加咗油先啦。加油？係啊。加油站唔係在洗車鋪隔籬咩？冇錯啊。咁近嘅開車去，好叻咩？你係唔係有心倒我個尾嘅？行落去。唉，正傻閪，我唔撈啦。哎呦我的媽！誒，我對波士頓呢？喂，靚女，什麼事啊？有沒有見我的波士頓啊？哎呦，跟我飆英語是吧？boss 就是老闆，我可不見你老闆哦。唉，你都亂柒奶的。我先問你啊，有沒有見我的波鞋？波鞋？是啊。咦，你好壞喲。我壞什麼？我可是聽得懂廣東話的啵，我看見啊，但是你也沒有啊。哎呦我去！真是俾你激死啊！我的孩子不見了，你有沒有見過？小孩子不見啦，快去報警啦！咦，頂你個肺啊！哎呦我的媽！你好，我係嚟幫我個仔搵老婆嘅。哦，好啊，咁我幫你登記下先吓。你個仔叫咩名啊？徐富。你冇嘢係嘛？叫我徐富。我問你個仔叫咩名啊？徐富。唔徐，就算唔做你嘅生意我都唔徐。吹咩？咁你個仔嘅老豆叫咩名啊？徐生。你有冇再核突啲啊？又徐富又徐三，想及嘢嘅話行遠啲。我再問你一次，你個仔嘅老豆叫咩名？都話徐生咯。算啦，都係登記你嘅名就得啦。你叫咩名？冇知道。你翻去瞓啦，我唔做你生意啦。爛！哎呦我的媽！嗱，你信我啦，做直播咧係香港藝人唯一嘅出路嚟噶啦，依家向太檔叻我都播緊，但係我未搞過唔識喎，你又使識咩？你就坐喺度戇鳩鳩咁笑就得噶啦。我哋班女幫你播噶嘛，佢哋個個都係廣東家族啲金牌燃燒師嚟噶，全部都好 top 噶。但係我唔識嗌交喎。係家啲低級女主播先做嘅嘢嚟噶嘛，依家唔興噶啦。但係我冇波又冇攞，有波都冇你波咁大波，我唔係噶啦。唔係個個買到咁膚淺噶嘛，橋我都幫你諗好啦。你去夜市呢度擺個地攤，拉條橫幅，當紅藝人再就業。然後咧，我搵條女扮做家，扮單車，佢話霸凌佢、欺凌佢。然後咧，你收留佢，同佢一齊賣雞翼。喂，等等。呢個劇情好熟喎，係咁噶啦，唔炒作下邊有流量啫？有流量係自然有銷量噶啦。係，我聽到佢好興奮嘅感覺喎，好似有得搞喎，係嘛？係啊，一棟變兩棟，兩棟變四棟，四棟變8棟，之後成條街都係我哋嘅。係啊，然後我哋再集資，再上市，再搞埋房地產，翻入香港，收購埋 TVB，俾個總經理你做。冇，你先唔做，冇所謂啦，個個都咁做噶啦。喂，但係咧，我覺得有得搞喎，嚟搞，祝你有直播界一帆風順。好，你好，邊位碼頭？Lena，等等啊，冇理由喎，飲可樂都醉嘅，幾多錢啊？成為108啦，咁撚貴嘅？唔貴噶啦，你食咗新鮮游水嘅海鱸魚魚生，再團圓美極焦糖生猛螺絲蝦，總共係8斤重，再桂花炒素翅，大量欖仁炒牛腩，肌肉生菜多，大魚100公純，成條船工場。我哋大魚團圓全部都係新鮮食材嚟嘅，加上我哋傳統嘅順德菜，喺佛山千東湖呢個片區，你食到性價比咁高嘅菜，算執到啦。不係咁啦，你打個折扣俾我啦，我係東紅嚟跟工啊，跟咩工啊？掌門人都冇得傾啊！而家成日學直播，屎都冇得你食啊！齊頭收你100啦。
不如咁啦，交100蚊好唔好啊？你留2蚊俾我搭地鐵返廣州啊！啊，地鐵到啦！